咁呢條鴻福街咧已經係圍住咗㗎啦，大家唔可以入去㗎啦。咁啊，入邊係擺咗好多建築材料啦。咁唔入得去㗎啦，我哋而家。佢準備圍封一啲鐵板啊。咁啊，佢有部分圍封咗喎，圍封咗就都原來可以入得去嘅，但係都你見到冇人入去㗎啦。咁佢就大家留意到呢條係鴻福街，呢條鴻福街啦，大家留意下呢個位置。咁啊，見到呢棟建築物上邊係有啲衫掛咗喺度，咁就一個拆卸嘅地盤咧，佢有一啲地方係俾建築工人去休息嘅。咁啊，呢啲地方咧我相信係臨尾壓軸先至拆嘅。咁呢個地方係俾佢哋休息啊、食飯嘅地方啦。一個臨時嘅休息室，大家可以咁樣理解。咁啊，鴻福街大家一路到尾啊，我帶大家去行下啦，都已經有一部分嘅地方咧係已經完全拆卸咗㗎啦。有部分咧就係部分拆卸啦，大家留意下呢個位，埲牆係拆咗部分。咁啊，見到上邊呢啲咧已經係有啲磚露咗出嚟。咁新樓就未起好啦，就淨係有個天秤，一座天秤就等於一層樓嘅。咁將來呢度會有新嘅樓宇起出嚟。咁再望下呢一邊，呢一邊咧就係呢棟大廈係拆緊㗎啦。大家見到有啲綠色嘅布遮住棟大廈，入邊係做緊工作㗎啦，一路拆卸緊啦。咁而呢一邊就係仲未拆卸嘅，仲未圍封啦。佢就都係一樣，你留意下呢個邊都係圓邊嘅，佢跟翻地下嗰個位啦，係啊。咁就同大家報道到呢度。